Hello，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 Felix。首先，今日咧就已經正式踏入年初一。今日踏入年初一，表示馬年已經正式到來，蛇年已經係過去啦。首先，今次咧踏入年初一，我首先咧就祝大家馬年亨通，龍馬精神，身體健康，身壯力健。祝大家財源廣進，大吉大利，事業有成，身心快樂，事事順利，人見人愛。亦都祝大家青春常駐，一帆風順，萬事勝意，福星高照，恭喜發財，花開富貴。亦都祝大家出入平安，家庭幸福同埋新年快樂。希望大家喺呢一個農曆新年期間呢，就度過一個愉快嘅新春嘅日子。今日正值大年初一，我呢就喺呢一個時刻就拍呢個拜年片，咁都祝大家新年快樂。希望大家可以喺呢一個美好嘅日子度過呢一個最美滿嘅年初一。好，今次呢，我都想祝大家新春快樂，希望大家喺呢個新年期間能夠享受下呢一個春節嘅節分。好，今日嘅節目時間夠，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